狗同倒影，有隻狗鵮住塊肉過橋嗰陣，望到橋下面嘅河水，水上面有佢自己嘅倒影。佢見到就以為係另一隻狗鵮住塊肉，塊肉仲要大過佢自己嗰塊成倍。佢即刻抌咗自己鵮住嗰塊，好兇狠咁攻擊另一隻狗，想搶佢嗰塊大啲嘅肉。結果佢兩塊肉都冇咗，水入面嗰塊冇咗，因為嗰塊只係倒影。佢自己嗰塊都冇埋，因為俾河水沖走咗。